大家好，我係 Philip。咁最近咧維卓士真係一時風頭無兩啊！無論係佢嘅 Lab 系列啦，或者係 Pro 系列啦，甚至乎 Air 銀河鐵路999咧，咁都係好受歡迎嘅。咁其實之前咧佢出咗一支咧餅鏡，就係咧 28F4.5 嘅餅鏡，咁貨咧 Sony 嘅200。咁今次咧同大家介紹咧就係最近咧其實好多人都攞到上手啦，試緊嘅一支餅鏡就係呢支 Z-mount 嘅 28-4.5 啊。咁開始條片之前咧嘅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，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一齊傾下。對於支鏡啦，對於我條片啦，對於係所有嘢都歡迎下面一齊傾下嘅喎。咁同大家講一講個 spec 先啦。咁呢支鏡咧就係一個 full frame 嘅28mm 嚟嘅。咁如果大家用落 APS-C 嘅話，等下大約係42mm 啦。鏡頭咧就係6組6片啊，兩塊 ED 兩塊非球面。光圈咧就4.5固定嘅，係冇錯係固定光圈冇得轉嘅。咁另外最近對焦咧就係0.35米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只可以自動對焦1，冇得手動嘅。對焦嘅摩打咧就用 VCM 啦。另外重量咧非常之輕啊，就80克嘅。咁呢支鏡頭咧，官方叫佢 cheap lens， 即係佢 cheap 平定係薯片個 cheap， 咁佢就係話咧係薯片嗰個 cheap 嚟嘅，咁就唔係 cheap 嗰個 cheap 啦，總之。咁但係咧佢的確係好細支嘅，咁同咧鏡後蓋係差唔多大細添啊。咁所以其實咧佢呢支鏡頭啦輕便啦，咁同埋最緊要就係咧，即係佢係插咗落機身度咧都唔覺，咁所以好多人咧都攞嚟當係一個機身蓋咁用嘅。咁大家會見到咧，佢個鏡頭蓋咧其實係一個拍掣啦，咁就開閂咧都喺嗰個面頭可以做得到。咁我發現一樣嘢就係咧，佢好聰明嘅做法就係咧，你用咗機身蓋嘅機關咧嚟到lock住咗成組鏡組嘅移動啊。咁只要咧你閂咗個鏡頭蓋嘅掣咧，佢就會 lock 住咗嗰個鏡組，咁就唔會浮動啦。咁變咗咧，其實呢個係一個好聰明嘅做法嚟嘅。咁本身呢支鏡頭咧，其實有出 E-mount 啦，有出富士嘅 XF-mount 啦，亦都而家有出 Z-mount。咁所以如果觀眾咧唔係用 Z-mount 啦，用其他譬如 Sony mount 啦或者富士 mount 嘅話咧，亦都可以買翻相應嘅 version 使用嘅。至於畫質方面咧，我自己覺得咧，即係如果以呢個價錢啦，呢個 size 咧，其實都算係幾好啦，因為中心放大咧都算好 detail 啦，好 sharp 嘅。咁亦都邊位嚟講咧，亦都唔會覺啦好化啦，或者好唔直啲線，好彎曲啦，即係好變晒形咁。亦都係咧，我發覺佢而家咧喺 Lightroom 已經可以直接認到咧有個 profile， 咁就鏡頭嘅修正咧已經包埋落去啦，咁啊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因為呢支鏡嘅設計咧就係固定4.5光圈嘅，所以你係冇辦法喺機身度咧係校任何嘅光圈啦。咁你係固定，無論喺 video 影相咧都係固定喺4.5光圈嘅啫。咁另外咧，佢哋廠方咧就話咧呢個光圈葉咧可以做到一啲 flare 光咧，就有啲星芒咁樣啦。咁大家可以睇下類似嘅效果啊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咧，呢支鏡因為光學結構問題啦，咁啊所以背光嘅時候咧會有少少科科地嘅，有少少霧咁嘅感覺啦。咁當然要睇翻個人喜好，中唔中意呢樣嘢啦。咁的而且確呢支鏡頭因為即係價錢平啦，咁啊另外咧鏡組嘅問題咧，咁佢一定唔係大光圈鏡頭啊、人像鏡頭啦，咁亦都係咧，我覺得影起上嚟咧，某啲情況之下咧個色係會比較淡啲嘅，咁所以如果大家係覺得咧中意啲濃色啊或者 contrast 要重啲嘅話咧，咁我相信咧可能你要少少後製啦，即係好似video 咁啦，你可能要調少少色啦，或者影相嘅話，亦都可以做啲調色咧，去令到件事咧實翻啲靚翻啲顏色嘅。
其實當時咧，我試呢支鏡都好掙扎啦，要唔要攞原廠嘅28mm 2.8去同佢比較啦？咁但係諗一諗，其實咧呢一類鏡頭咧都係主打一個叫做細支啦，好似鏡頭蓋咁啦，即係冇謂啊，即係要一啲原廠即係叫做價錢唔同嘅嘢同佢作出硬性嘅比較。咁亦都係啊，即係大家亦都係觀眾，我諗相信可以衡量翻咧呢個價位呢個 size 嘅一啲 quality 嘅。咁雖然呢支鏡頭咧，即係叫自動對焦啦，咁但係咧，即係有呼吸效應啦，或者係有陣時間中咧都會對焦咧，會有嘅好強嘅呼吸效應，由近去到遠啦。咁但係如果就算你拍片都好啦，日常生活咧，好似而家咁咧，其實都冇乜大問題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即係如果你譬如突然間控到好埋啊，或者突然間褪到好厚啊，咁呢啲咧咁嘅情況咧，你會見到呼吸效應咧，或者去追焦嘅時候咧，可能咧就會同啲貴價鏡頭有分別。咁當然就真係有分別㗎啦，唔通同支貴價鏡一樣咩？咁其實我都幾佩服維卓士咧喺呢個價位嘅即係價錢啊，可以擠到一支嘅咁嘅鏡頭出嚟啊！咁希望佢日後咧都可以出多啲咧，即係唔同價位嘅產品咧，俾大家選擇下啊嘛〜咁如果你話啦，即係500蚊支鏡頭，你話值唔值呢？咁我自己覺得咧，即係如果500蚊嚟講，呢個 quality 咧就 OK 㗎啦。因為頭先嘅測試你睇到啦，佢嘅線條啦、sharpness 啦，所有嘢咧其實都係幾好嘅。即係以呢個嘅即係餅鏡嚟講，如果大家有玩過其他類型嘅餅鏡，其實都知道個質素咧其實都會比較差啲。但係呢支鏡咧，始終佢都係有落足料啦，亦都係有唔差啦。但係佢當然有優點有缺點啦，即係佢因為個鏡組啦，因為 size 啦，佢唔會好似即係話好靚嘅景深、好靚嘅 quality， 絕對唔係嘅。即係你唔會因為呢一支5嚿嘅水，你可以打到一支即係幾千蚊嘅鏡頭，係呢個冇可能嘅。即係大家講話俾你聽都係冇，即係呃你嘅啫。咁如果你話你想揾一支鏡頭係長期擺個機身度，即係萬一 touch wood 係啊，唔記得帶鏡頭，而有得用嘅話咧，咁呢支鏡頭啱你。又或者你可能係一啲比較輕便嘅機身啦，又或者係一啲 APS-C 機啦，咁我絕對覺得咧都係可以咧，即係長期插住嚟玩下嘅。咁唔知你覺得點啊？歡迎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對呢支鏡頭啦。對於我條片一齊咧都可以下面一齊傾下喎。仲有就係咧，如果你對呢支鏡頭真係有興趣，歡迎下面 description 下面條 link 就撳入去睇下啦。咁啊，至於你對呢支鏡頭覺得點啦？覺得抵唔抵啦？歡迎下面一齊留言討論下。對於器材啦、產品啦、問題啦，歡迎下面一齊傾下。記得留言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、like 片、share 片，記得啦。好啦，下一次再揾更多新嘅產品同大家試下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